個小倉庫入邊。小倉倉啊！小倉庫入邊。掉呢啲用唔掉嗰啲，掉呢掉啲唔知掉雪球啊！另外揼一揼。我哋呢個係嗰啲咒語嘢，呢個我平時好中意用。但係都要閂門㗎嘛，整完之後。咦，我有部機解咗少少喎，執咗部機，完美拖型。醫生喺邊啊？醫生，救一救你。揀埋最後一部機先，最後一部機。呢啲解得多過你喎。係咩？我過嚟揾你。你邊度？你準備去大門嗰度解啦，你去你大門嗰度啦。我都唔知邊度大門，唔識佢點樣睇啊？呢邊位咯。就嚟解完啦。解緊好快，你喺邊度啊？我解緊馬啦，就嚟啦，就嚟開啦，嚟啦，過嚟啦，嚟啦，我喺入邊啦。進入門啦，進入門啦。係好似阻擊啊！好嘢，走啊！